呢個溫泉酒店咧係可以帶埋 Miluku 一齊去噶，因為真係好多樓梯行，同埋佢每一級都好窄，同埋都幾斜啊！呢度因為係2024年咧，佢成間房咧係翻新過，但係部電視就睇落好似有啲歷史咁。佢呢個咧，我覺得比起頭先嗰個橫隔膜咧，佢更加腍啊！嗰個肉質，我中意呢個肉質多啲。即係頭先嗰個佢都係好好食嘅，但係呢個咧佢係一咬落去咧係好腍。呢邊嘅停車場咧有半個鐘頭係免費嘅，唔係1個鐘咩？半個鐘頭係禮拜6日啊！哦，係咯，咁你而家講翻啱㗎啦。咧唔係你平時見到嗰啲 Uniqlo 啊、GU 啊、3COINS 嗰啲店嚟，全部係好多小店比較有特色嘅。我下次準備咧，除咗4個蛋糕，要準備4份禮物。Hello， 大家好，我係 Chris。今日咧，我哋就會出發咧去基路嗰邊咧叫溫泉酒店啊。咁但係咧，我哋去溫泉酒店之前咧，我哋就會去一去基路嘅商店街嗰度行一行先。咁之後咧，先至再去溫泉酒店嗰度 check in 啦。咁我哋咧夜晚咧就會喺嗰度食埋飯啦。然之後第2日咧，亦都會喺嗰度食埋早餐嘅。而家咧 Yoyo 咧就喺我身後邊嘅扭蛋店入邊度咧睇下有啲咩扭蛋扭啦。咁轉頭咧，我哋亦都會去呢個溫泉酒店嗰度咧開箱一下俾大家睇嘅。呢個溫泉酒店咧係可以帶埋 Miluku 一齊去噶。而家咧我就企喺呢條咧就叫做 Miyuki 嘅商店街啦。咁咧佢就喺個基路站咧附近嘅啫，一行出嚟就係啦。咁呢度就唔係好長嘅啫，就大約550米啦，一陣就行完啦。我頭先咧就好快咁行過啦，咁啊有藥房啊，有100 yen 店啊、300 yen 店啊，同埋有啲餐廳等等啦。同其他嘅商店街咧係差唔多嘅，唔算話好多嘢行。我覺得主要係行藥房就好啲咯。如果你有買衫嘅，咁呢度就應該唔係咁啱行啦。咁如果呢度唔啱行咧，就或者行下車站附近嘅商場啦，嗰啲地方咧可能會好行過呢一度嘅。今日咧我哋就入住呢間咧就叫夢奶井嘅溫泉酒店啦，佢就喺基路市嗰邊嘅。咁呢間我點解會揀呢間溫泉酒店咧？就係因為呢間溫泉酒店咧，佢係可以同寵物咧，即係狗仔咧一齊入住一間房嘅。咁佢有一棟咧成個館咧都係入住寵物嘅酒店嘅。咁另外咧，另一邊咧就係狗仔就唔入得嘅，就係普通住客入住嘅。咁呢間酒店咧，我自己覺得咧就自駕遊過嚟咧就會比較方便啲，因為佢喺一個少少嘅山上嘅位置啦，同埋呢度附近咧係乜都冇嘅。如果由呢度咧去基路市中心咧，大約係要半個鐘車程嘅。咁我揀呢度咧嘅房咧就房型咧係普通嘅狗仔房啦。咁每人每晚咧就大約24,000 yen 一晚嘅，咁啊包1泊2食咧就夜晚一餐啦，朝頭早一餐啦咁樣。自駕遊嚟嘅話咧，咁呢個停車場咧就冇額外嘅收費嘅，咁啊免費泊車嘅。咁嚟到咧職員就會話俾你聽，你要泊邊個位就泊喺嗰度就 OK 噶啦。咁我哋而家準備去 check in 先。今日咧我哋就入住呢個114號房嘅房型啦。咁呢個房型咧比較特別嘅，因為佢可以俾狗仔一齊住。咁我哋過嚟一齊睇下間房。呢間房咧都算大嘅，咁你呢邊咧就見到咧有3張床啦，咁跟住之後咧呢邊咧就仲有個好大嘅飯台啦。不過我相信今晚食飯應該我哋係去翻一個餐廳度食，就唔喺呢度。咁呢個位咧就仲有一個最特別嘅位咧，就係呢邊咧就有個寵物嘅欄啦，咁啊可以俾你放隻寵物入去啦。跟住佢入邊都有埋床啊，呢度仲有啲尿墊啊、寵物清潔用品嗰啲咧，全部都有喺呢度。不過唯一呢度比較特別嘅咧，我覺得佢電視咧係真係比較懷舊，你哋可以過嚟睇下。呢度因為係2024年咧，佢成間房咧係翻新過，但係部電視就睇落好似有啲歷史咁嘅。咁同埋仲有一樣我想講咧，好多溫泉酒店入邊咧，佢係冇浴室嘅可能。咁呢間咧就會有個浴室喺度啦。咁啊，帶大家睇埋先，個浴室咧都係翻新咗嘅。咁廁所咧就係呢度啦，就我覺得就唔算話好新淨，但係都乾淨嘅咁樣樣。咁跟住浴室咧就係全翻新過嘅，你就會見到好似嗰啲日本嗰啲一戶建咁咧，成個廁所浴室咧都係好新淨。晚飯時間咧，我哋就喺呢個溫泉酒店嗰度就食晚飯啦。咁咧佢就會有個會席料理啦。咁有啲溫泉酒店入邊咧就會有自助餐嘅。咁但係今次呢一個咧就淨係得會席料理嘅啫。咁前菜咧佢通常都係有啲植物啊，有啲蔬菜啊，跟住之後有啲魚生啊等等啦，跟住仲有啲豆腐啦。咁之後咧又會有再上嘅係燒三文魚啦。咁之後就仲有鮑魚啦。咁鮑魚咧佢就 shabu shabu。咁然之後啦，就到重點啦，就係基路牛。咁但係頭先我試咗個基路牛咧，佢咧就係3小片嘅啫。咁味道就正正常常咁啦。咁就係用鐵板上。咁啊最後就食埋個甜品咧。咁呢個晚餐就完啦。咁之後就
温泉時間咧，通常食完飯就會浸温泉噶嘛，咁但係呢度嘅温泉時間比較早完。呢啲温泉酒店咧，通常入邊咧就會有間商店啦，咁啊俾你行下。通常咧佢都會有當地嘅手信啊，咁有啲餅啊，跟住另外有啲醬啊，當地先有嘅醬啊，同埋咧呢間咧我見佢仲有啲特別啲嘅咧係會有衫賣，不過我相信可能大家未必會啱行3個拍嘅，咁可能買翻啲嘢食手信啊，同埋佢有啲手工藝嗰啲產品咧，啲木做嗰啲咧就可以俾你睇下會唔會啱心水咧，就買啲翻去就 OK 㗎。夜晚咧我哋食完飯之後咧就一定係浸温泉呢個活動啦，咁但係浸温泉咧其實咧佢呢度有2大温泉嘅，咁一個室內啦，一個就戶外嘅。咁戶外呢一個咧身後邊咧就叫做滿天星嘅，咁佢係一個露天咁咧，佢個官方網站嘅相咧就會影到咧話你呢度浸温泉就可以望到上面滿天都係星嘅。咁呢個我唔知係咪啦。咁今日咧就係8月15號，我等間咧就睇下咧係咪真係滿天星，我再同大家講下。啱啱咧就浸完個温泉啦，我想話咧佢入邊嗰個滿天星咧，佢應該唔係喺度望上去有好多星星咁解，係講話佢個池入邊咧有好多光點，咁樣集睇落去咧就會好似滿天星咁嘅感覺。咁佢入邊咧就有一個室內池啦。然之後咧，出邊咧就有2、3個嘅戶外池嘅。咁我想話，我戶外池浸落去咧係幾舒服，因為而家天氣啲涼咧，咁啊浸個池度就熱啦，但係個頭咧就會涼涼地。另外佢戶外池咧有個係瞓喺佢嘅池嘅。咁而家浸完温泉，我準備上房休息。聽日見。啱啱咧我就做咗 check out 嘅手續啦。尋晚咧就喺度食咗個晚飯啦。咁嗰個晚飯咧整體我就覺得普通嘅，都係一般你温泉酒店食到嘅會席料理咁樣樣啦。咁另外呢度嘅温泉咧，佢係開到夜晚12點嘅。如果大家嚟浸嘅話咧，佢呢度有2款嘅唔同嘅温泉咧，一款室內，一款室外啦。我建議大家去咧，就去一個叫滿天星嘅露天嘅温泉。我覺得嗰個體驗咧會比較正啲嘅，因為有戶外嘅空氣，再浸温泉咧涼涼地都幾舒服嘅。朝頭早嘅話咧，男女湯嗰邊咧個池咧係會調轉嘅。咁另外呢邊嘅朝頭早早餐咧，佢係一個自助形式嘅早餐嚟嘅，款式唔算太多，不過不失都合格嘅。房型方面咧，瞓覺度咧，我覺得個枕頭咧佢係比較硬嘅，即係如果大家會介意嘅話咧，就可能諗下會唔會自己帶定一個枕頭嚟呢度，因為問個職員咧，佢話淨係得一款枕頭嘅啫。咁整體房間咧都住得舒服滿意嘅，係個廁所就會比較舊少少咯。咁整體嘅體驗，我覺得呢度住得都舒服嘅。不過唯一我有一樣嘢我覺得唔好嘅就係寵物係唔可以帶埋去餐廳度一齊用餐咯。咁寵物就要放喺房嗰度，跟住就你哋一家人就走去用餐咁。下一個景點咧，我哋就嚟到基路城呢度啦。咁如果由頭先個温泉酒店嗰度揸車過嚟咧，就大約30分鐘嘅。咁呢個停車場咧，佢係有收費嘅。咁啊600 yen 咧就有3個鐘。咁如果你拍多個3個鐘頭咧，就會 on top 咁再加上去。由停車場呢度咧行過去基路城咧，就大約5分鐘嘅路程嘅啫。咁就喺我前面呢度啦。咁一路行過去咧，你就可以會經過啲草原啊。有啲樹林啊咁樣，一路行咧可以欣賞下風景。我哋而家出發，我哋準備咧就入基路城啦。基路城呢度咧要俾入場費嘅，咁就1000 yen 一個。咁如果你加多50 yen 咧，就可以去埋一個園區嗰度咧就行個圈啦。咁我覺得都可以加埋，因為都50 yen 啫嘛。咁入到去入邊咧，我哋就會準備上去最頂嗰度睇下。咁呢度咧佢係因為白色嘅外牆咧而聞名嘅，同埋佢被譽為咧日本第一名城嚟嘅。咁同埋呢度夜晚咧，佢着起燈嗰陣時咧，聽聞咧就話佢嘅夜晚嘅夜景咧係會比日景更加靚。咁我哋而家出發。啱啱咧我就好快咁行咗上去嗰個城上邊啦。我想話個城入邊咧每一層咧佢都幾闊落嘅喎，比同我之前行嗰啲例如大阪城啊嗰啲咧冇咁闊落嘅。佢每一層可以行到嘅範圍咧都幾多。咁佢最頂咧係有6層嘅。咁但係上到去上邊咧，我就反而覺得係其他城就好似比較舒服啲，因為比較開揚。呢度上到最頂咧，佢都係一個密室嘅位置，淨係有啲窗俾你影下相咯。但係其他城咧，我記得係有好大個窗，咁啊又冇欄杆咁樣樣俾你影相。咁如果我覺得關節上唔係咁靈活嘅人咧，我唔建議上去啦，因為真係好多樓梯行，同埋佢每一級都好窄，同埋都幾斜下。咁入邊咧落嚟嗰陣時咧，我覺得有2個位咧係值得停低睇一睇嘅，就係有個模型展示到咧呢個基路城咧，佢係成個係用木造搭出嚟嘅，
同埋有一個成個基路城嘅全景嘅一個模型咯。我覺得嗰個位都幾靚。去完基路城之後咧，我哋就過到嚟呢個咧就好古園啦。咁呢個入邊咧就係一個好日式嘅庭園嚟嘅，我覺得都值得嚟嘅，因為咧入邊我見到咧，除咗可以欣賞到日本傳統嘅庭園之外咧，佢另外咧仲有好多樹咧都係紅葉嚟嘅。咁應該而家過到去11月咧，就會入邊咧開滿晒紅葉咧，相信嗰個畫面咧應該會好壯觀嘅。咁另外入邊咧仲有間餐廳咧係可以咧一路食飯一路望住個基路城嘅。咁佢係食嗰啲陶板燒嘅。咁但係因為我哋入到去咧見到要等好多張位，所以我哋就冇入到去食啦。我哋由基路城嗰邊咧一路翻去大阪方向咧，我哋就會經過神戶啦。咁所以咧我哋就會停一停神戶嘅。咁喺神戶到神戶市之前咧，我哋而家呢個位置咧就係呢個須磨嘅地方。咁須磨最出名嘅地方咧，就係須磨海濱公園呢一個地方啦。我而家就企咗喺呢個須磨海濱公園呢度啦。咁呢個公園入邊咧，佢集合咗有水族館啦、有商場啦、又有酒店啦，係一個綜合多功能嘅公園嚟嘅。咁喺呢個公園度咧，好多人咧都會坐喺度睇下日落啊，行下，跟住之後同啲朋友啊、情侶啊喺度散下步啊咁樣。呢度咧係的確係一個好舒服嘅地方嚟嘅。如果自駕遊過嚟嘅話咧，就會有停車場。咁呢個停車場咧係需要收費嘅。咁另外如果搭車過嚟嘅朋友咧，就可以搭 JR 去到須磨海濱公園站咧，行過嚟5分鐘咧就到啦。所以搭車咧都一樣咁方便嘅。轉個頭咧，我哋就而家嚟到咧就係神戶站呢度嘅附近啦。咁啊呢間餐廳就叫做家父，就專係食神戶牛嘅。呢間餐廳我見佢門口咧係有2個分店位置，我哋去咗其中一個位啦。見佢 Google 上面咧已經有6000幾個 comment， 仲要評分有成4.8個星星。咁所以我哋就揀咗呢間嚟食啦。嚟到神戶啦，我相信大家都一定會食神戶牛，因為神戶牛咧係3大和牛之一啦。咁仲有2款咧就係松阪牛啦，同埋近江牛。咁嚟到咧一定要試下神戶牛。咁我哋嚟到呢度咧，佢有散叫啦，同埋 set 嘅。我哋咧就揀咗個 set 嘅套餐啦。咁佢又有極上嘅卡路比嘅部位啦，跟住有沙朗啦，同埋有個橫膈膜個部位嘅。但係呢 set 咧，我想話佢價錢咧都幾進取喎。咁樣樣唔係好多件嘅，但係佢都要2萬幾yen咧，即係差唔多1000蚊港紙鬆啲。我哋就試下佢呢個 set 先。同埋佢呢間店咧係用炭爐去燒嘅，同平時嗰啲燒肉店咧，我覺得有啲唔同。我自己中意咧就係用揀炭爐，咁我覺得佢燒出嚟咧個味咧比較香。而家你試下呢個橫膈膜先，呢個極上橫膈膜，佢個肉咧真係好腍，同埋咧佢有啲肉汁喺度，不愧為日本3大和牛神戶牛啊！呢個極上橫膈膜咧，如果單點嘅話咧係要3000幾，不過因為而家我哋呢個咧係 set 叫嘅。而家食呢個咧就係極上嘅卡路比，佢呢個咧就冇頭先橫膈膜嗰個咧咁大塊同咁厚切，但係其實佢相比起平時嘅卡路比咧，佢都係厚切嘅。佢呢個咧，我覺得比起頭先嗰個橫膈膜咧，佢更加腍啊！嗰個肉質，我中意呢個肉質多啲。即係頭先嗰個佢都係好好食嘅，但係呢個咧佢係一咬落去咧係好腍。最後一款肉啦，咁呢款咧就係沙朗嘅位置。呢個部位咧比起頭先我哋食嗰2款部位咧係最重牛味嘅，食落去咧你食得出佢係好香呢個本身嘅牛味。如果沙朗呢個位置單點咧，佢100 gram 咧都已經要去到13,000 yen咯。但係而家就我哋 set 叫嘅就2萬幾 yen 就已經有。整體嚟講咧，我覺得呢間餐廳咧，佢啲牛嘅質素咧係唔錯嘅，我覺得甚至乎都幾好嘅。所以唔怪之佢嗰個 Google comment 上面咧會有咁多咯。如果大家即係喺神戶站呢個附近咧，想食下神戶牛嘅話咧，我覺得呢間係都係值得過嚟呢度嘅。但係記得一定要預約咯，因為佢呢度咧就咁 Google 上面咧都可以已經 book 到位咯。因為如果你 walk in 嚟嘅話，我相信應該都係要排嘅。食完燒肉之後咧，我哋又嚟到呢度咧就食拉麵，就向前行幾步咧就見到啦。咁呢間咧就叫做破正軒拉麵。點解揀呢間咧？因為佢有個拉麵咧射滿黑色嘅，咁佢就係一個黑蒜拉麵。咁呢間咧主要佢有4款拉麵啦，就有辣嘅拉麵啦，跟住之後豚骨拉麵啦、黑蒜拉麵啦，同埋一個羅勒香同埋豚骨 mix 埋一齊嘅拉麵4款。咁我哋咧就點咗個黑蒜嘅拉麵啦。咁佢嚟到咧就係成碗都係黑色，同埋有好多蒜喺度嘅。咁呢碗拉麵咧就係1400 yen 度。咁佢麵質咧就有得揀硬麵啦，或者正常嘅麵質嘅。咁我哋就揀咗個咧就係正常嘅麵質啦，味道都唔錯嘅。然之後個黑蒜湯底咧，我覺得係賣點啊，真係食落去咧佢係好濃味嘅，但係佢未至於去到好重嘅黑蒜味，但係味道係絕對夠嘅。但係如果你哋唔中意食濃味嘅，我覺得可能會唔係咁中意咯。但係如果我中意食濃味嘅話咧，我會好中意呢陣味咯，因為
喺其他拉麵店度好少見到呢啲，通常可能食雞白湯拉麵啊、豚骨拉麵啊等等。叉燒咧都係正常嘅。另外黑蒜咧，你睇下就係呢啲啦，好多呢啲啊，成碗都係。我覺得如果你哋喺呢個車站度附近經過啊，又想食拉麵嘅話咧，係可以過嚟呢一間試一試嘅，味道係真係唔錯咯。耶！我哋嚟到神戶港口啊！嚟到神戶一定要嚟呢個神戶港口啦，因為咧身後邊咧有個摩天輪啦，側邊咧仲有個大型嘅商場俾你行街嘅。咁然之後咧，我哋前面咧仲有個神戶塔。咁神戶塔咧係一個聞名嘅地標啦。咁呢度影下相咧，都應該可以逗留到我諗半個鐘多啲嘅。然之後最後仲有個景點咧，就係喺前面嗰邊咧，就有個 Bikobe 嗰個位咧，好多人喺嗰度排隊打卡。我覺得呢個位咧一定要大家嚟打卡一下。仲有一樣嘢要講嘅就係，如果自駕遊過嚟嘅話咧，泊呢邊嘅停車場咧有半個鐘頭係免費嘅。唔係1個鐘咩？半個鐘頭係禮拜6日啊！哦，係咯，咁你而家講翻啱㗎啦。如果日落過嚟呢度咧，對住個摩天輪打卡仲靚。但係頭先因為已經啱啱過咗日落咧，就過咗 Magic Moment 已經開始暗啦，所以我覺得黃昏過嚟咧可以睇到黃昏嘅景色，然之後再加埋夜景，一舉兩得。仲有一樣嘢想講咧，呢度咧仲可以坐一個夜晚嘅觀光船咧，去出去睇一睇呢個神戶嘅夜景。我覺得呢個活動咧都係唔錯嘅體驗嚟嘅。我覺得真係要揀日落時間嚟，日落時間嚟咧，個風景應該係最靚咯。同意。嚟到馬賽克呢個商場咧，一定要去嗰個紅色摩天輪嗰度打卡影下相啦。咁跟住呢個商場咧，我覺得比較特別嘅地方咧，就係佢呢度咧係露天嘅商場嚟嘅，同埋佢側邊啲店咧，唔係你平時見到嗰啲 Uniqlo 啊、GU 啊、3COINS 嗰啲店嚟嘅，全部係好多小店比較有特色嘅。咁所以我覺得呢個商場係同其他商場唔同。然之後佢對面咧仲有翻啲連鎖店嘅商場。咁呢度加埋有成2、3個商場咧，我覺得呢度係幾好行咯，值得推介過嚟呢度咯。另外呢個商場咧仲黐住個麵包超人館嘅。如果你哋一家大細過嚟嘅話咧，帶埋小朋友去麵包超人館度行下，咁樣咧都可以玩到半日嘅行程喺呢度。文進準備要離開大阪啦，臨走之前再每一日食一個生日蛋糕，跟住再唱翻首生日歌先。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Chris, Happy birthday to you。好嘢！耶！第幾多個？第4個。你連續過4日生日，你感覺如何啊？日日都有蛋糕。好歡欣。你咁大個仔都未試過連續過4日喎。冇，從來冇試過。大咗4歲。我下次準備咧，除咗4個蛋糕，要準備4份禮物。每一日都會有新嘅一樣嘢。咩料啊？唔開心啊？開心。係咪好難忘嘅生日啊？好難忘。今條片咧就到呢度差唔多啦。今次呢個 trip 咧係比較特別嘅，過咗4個生日咁樣，好似大咗4歲咁。唔覺得你個樣老晒啦？係老咗好多，蒼老咗好多。所以今次咧就去咗神戶同埋基佬同埋個溫泉酒店啦。希望呢條片嘅資訊咧可以幫到大家去計劃你哋嘅行程啦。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記得 comment like 同埋 share， 同埋記得訂閱我嘅頻道，我訂閱埋 Manson 嘅頻道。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半個鐘頭係免費嘅，唔係1個鐘咩？係啱。就係呢個，就呢個就得啦，就出呢個啦。